好啦，咁就返返嚟啊，咁读下啲网友留言先啊。第一个就係 Elsa Look， 佢呢就话有个香港朋友好反对明日大屿，佢话填南丫岛都好过无啦啦喺海中心整一个岛，要解决土地问题呢应该改造北大屿，由欣澳开始即刻有地，起码可以填出千顷地。嗱，我讲俾大家听，你咁样做呢就过唔到环评嘅。南丫岛嗰度呢就好肯定呢就好难过。因为话南丫岛其实上面有好多原住民嘅。你要知道。啊、你话系咪可以喺嗰度大規模发展，好难。我讲句真话。你话北大屿山嗰度。其实我都有提过喎。即最初我都唔系好鍾意明日大屿，我觉得你超搞咁多做咩，即大屿山嗰度啊，你即係鏟咁啲山，跟住將嗰啲泥呢就倒落個海嗰度，咁你咪有兩倍嘅土地囉，即係欣澳嗰度其實都係山位嚟㗎嘛，有啲係。咁嗱，真 BC 就點醒咗我，其實就係全教真 BC 點醒嘅。即係你咁樣移個山再去填海呢，以前就得。而家呢要做環評嘅話呢，就係九成九做唔到，你冇根本連自圓其説嘅方法都好難，你根本做唔到自圓其説嘅，即係環評都過唔到嘅。其實就即係你環評過唔到咧，你諗嚟都多嚿魚嚇。咁啊，所以係做唔到嘅咯。其實就嚇，同埋明日大嶼佢嗰個位置有個好處咧，就係佢可以駁去，即係佢嗰啲交通基建咧可以駁去唔同嘅地方嘅。咁可以駁到好近中環又得嚇，又駁去機場又得。即係佢個地點咧就係劃咗喺嗱，即係嗰個明日大嶼嗰個位置就劃咗喺即係而家嘅市中心區西九龍同埋機場啊，其實就喺一個中心點，去邊度都係咁近，或者你可以講你好悲觀嘅人就話，去邊度都咁遠咁、啊，你自己可以即係點樣睇啊都得嘅，冇所謂咁、啊。但係其實事實上就係佢嗰度咧就去邊度都咁近。咁佢个地点咧，个位置咧，亦都系好啲嘅，即系我嘅睇法就系、是、吓。咁、啊、好啦，嗱、啊，咁你话其他地方嘈咁，嗱，而家明日大屿个即系反对声音好大噶，成日有人卖广告掟咗钱落去嘅，就揾咗罗家聪去拍嘅。咁嗰条片有啲网友俾我睇啦，佢话：哇，点解你哋啲片会摄呢啲广告嘅？嗱、啊，老老实实，即系 YouTube 派咩广告俾大家咧，我系冇权控制嘅。几时派广告俾大家，我都冇权控制。咁但係點解佢會插呢啲嘢播呢？其實廣告落廣告嘅人呢係可以指定喺邊啲地方播，喺邊啲頻道嘅地方播呢啲廣告，其實就係咁嘅。好啦，咁明日大嶼嗰個情況，嗱，反對嘅人有冇道理？其實好多時都冇乜道理嘅。如果你知道你要過環評啊嗰啲嘢呢，你就一定係會支持搞明日大嶼，即係要收地其實亦都好乸煩。咁先啲攞就讲咗真话啦、啊。其实头先我都有提到，先啲攞就嘅留言我读一次。政府宣布发展北部都会之后，地价已经不断上升，呢个系真嘅、啊。当地乡亲已经偷偷地将啲、啊、土地用途改变，以备他日政府收地嘅时候咧，攞政府较高嘅收地地价赔偿。系啊，就算即系农地，佢哋都可以啊，本来。是荒废了的，现在咪加啲加劲嘢落去咯、啊、增加呢个农业生产、啊、有啲咧仲要种啲果树啊，呢、這个我哋知道个操作系点咧，佢哋咁嘅，本来有啲丢吉咗嘅，冇理佢嘅杂草嘅，冇乜都冇用嘅啲土地，其实点解系讲啊，牛草嘅啫喺度，而家全部变咗农业生产，调理农务，专系种啲贵嘢。咁有啲当然係衰啦，仲要开中地呢，其实嗰啲其实佢有犯法嘅风险嘅，即係你合法去做呢都有办法攞到多啲赔偿嘅，其实讲句真话，佢有计嘅，佢哋嗰啲人係。咁好啦。咁即係你话政府俾人嚼慢咁、啊、托地亦都无能咁样。其实呢个北部都会区其实佢嘅本质呢而家呢就係变成一嗰啲赢嘅人咧就赢到尽嘅，吓、啊、咁你谂下，如果一个地方赢嘅人一赢到尽嘅时候咧，咁你其他人系咪要输咧？你冇话同我讲话有双赢嘅，我赢到尽，你哋都赢到尽嘅，咁老老实实喺呢个中地发展方面咧就唔系咁样样咯，吓、啊、咁当然即系洞房佢梗系写啦，政府托地无能啦，
那问题就是政府有能力拓地都被人反对，明日大屿就是政府有能力做的，用工程的方法去整地出来都被人反对，是不是？即是还要被人够用大量的钱去做些视频订来 YouTube 卖广告的方式去做，是不是？Cam Sing Lo 就说即是南丫岛索古湾那里做个平灌平，将旧有石矿场填平，可以住25万人，不过呢交通要投资好大，停了。其实嗱就咁嘅，即是你住到25万人都好啦，其实啲人肯唔肯去住呢？嗱，我知道呢有啲朋友呢佢直情喺呢个南丫岛係有丁屋嘅，佢係有丁屋嘅，佢都唔会住喺南丫岛嘅丁屋嗰度，租咗俾啲鬼佬。喂，唔系喎，咁交通可以配套整靓啲嘅啫，整好啲嘅，可以方便好多啊，整出嚟，老老实实咁简单嘅话，一早做咗啦，系咪先？嗱，咁汪卢咧就话明日大屿近机场、近港珠澳、近港岛吓。接近将来的内地客源给他们去买，增加回本的可能性是经过精密计算，当然啦，他度度都近，亦都你可以说度度都不近，其实他那个地方就是，即所以为什么之后你说会找公屋那些人去开荒会有难度，其实就是个问题呢，就是你譬如住了在那些市区简约公屋那里，叫你搬去明日大屿，他们肯不肯搬去明日大屿的新公屋呢？如果就有新公屋的话，佢都未必会肯噶，即系个问题就喺呢度，所以我就话好乸麻烦啊。咁 Connie Chan 就话，建议政府同内地合作审查申请公屋资格，可能即时排队人数减少嘅。其实呢个我系一早讲过噶啦，你好多嘢就系你查嗰啲人有冇隐瞒资产，容易啲查得到。啊，其实最主要隐瞒资产系咩？就系、是、外地嘅资产。如果有办法查得到的，那很多人见过申请都不合格的，其实就不合资格的，其实就是这样的，所以是会这样的。那拖得车就说政总要搬去那里先，我不知道你说那里是哪里。Sam Choi 又话宜山填海，我以前讲过好难过环评，系基本上过唔到嘅。宜山填海，因为你个环境嘅变迁太大，其实就其实最初我都系咁谂，最初讲宜山填海都得啦，且你咪有两块地咯，系咪先啦？即系你宜山嗰个位又有地，填海嗰个位又有地，系咪先？即系呢个系合理嘅谂法嚟噶嘛？但系其实而家咧就多咗一样难处，就系环评。因为以前写环评，宜山填海都写得到，但系而家咧，即系多咗啲水文咩要求啊，嗰啲咧就好难过噶啦，个情况就啊，所以我唔知道啊。咁好啦，嗱咁啊，朱永新就话双赢嘅定义咧已经改变咗啦，就系、是、赢加赢两次。咁而家佢哋即系北部都会区减北部都会区，其实赢嘅人咧就会赢到尽嘅，其实就，但系。你怎样可以即令到他们赢得没那么尽呢？那你一定要有明日大屿，其实是，所以一定是有人反对明日大屿的了，现在是。还有即中地其实一直都是很困难的，你要将已经做紧嘢的人转移去另外一些地方。那个问题呢，就是现在搬得到那些呢，就是物流、汽车维修、界木厂、建造业嗰啲，嗰啲已经系比较容易搬噶咯。啊，仲有啲嘢系好 Q 难搬嘅，即系嗰啲中地上面有啲做紧嘢嘅嘢，根本就唔系咁容易搬得到。咁嗰啲唔系咁容易搬得到嘅嘢，你有排搞噶，事实上一定系。如果你嗱，嗰啲压力团体又不断喺度吹，又话喂，依家个压力好大，你搞嚟搞去都搞唔到，政府做得好无能。其实有很多时根本就不是政府无能的，我都讲清楚。即是你说政府无能这一样东西，喂，本身那个难度是很大的，不是说我即刻叫你收就可以，你把地给了我，也不是说我即刻叫你搬你就可以搬去第二度地方再做事。所以整件事根本就很 Q 难搞的。
同埋而家你话哦，北部都会区要时间表，如果嗰啲地主全部自愿献晒啲地出嚟啊，政府唔使同佢倾赔偿赔几多钱嘅啊，政府开咩价佢哋就即刻收货嘅，咁梗系容易做啦。但系你谂下，啲地主会唔会咁顺摊全部地攞 Q 晒出嚟俾你攞去做发展啊？梗系唔系啦，个现实就系、是。咁 Jackie 咧话胜者为王，败者为寇。其实而家就系有啲嘢就系赢就系赢，输就系输。结果你佢哋嗰班赢，而家系赢完再赢，赢完又再赢。输嘅人咧就系输完又输，输完又再输。其实个问题就系咁，所以点解有时话你攞啲即系细节嚟讨论啊，俾人话可耻咁嗱，即系好坦白咁讲，好似即系头先我讲啊，唔抽不佢咁样嗰种讲法，系咪真系解决到即系市区劏房嘅问题咧？就话俾你听，解决唔到嘅。其实就啊嗱，咁 Karen Chan 就话，而家香港问题咧就好多基层人士吓，咁咧都唔再系体力劳动嘅人。以前搬去新市镇嗰啲人咧，好多系做建筑基层嘅人啦。佢哋不嬲都系开山卡地方开荒嘅，所以咧就唔会介意住得远。其实而家个社会系有一个问题嘅，其实有一个问题。其实你谂下，即系住劏房嗰啲人，好多系点样住劏房啊？即系喺市区劏房，其实好多系单亲家庭。其实系有啲系真系社会问题嚟嘅，即系单亲家庭，佢哋冇。即系压迫得好大喎，顶唔顺啊嗰啲咁。但系单亲家庭佢哋好多都攞到综援嘅，其实就咁你话点解佢哋唔肯搬远啲？咁其实佢哋有其他嘅考虑咯，我只能够讲吓，一部分嘅人有其他嘅考虑咯。咁所以有啲嘢好难搞嘅，唔系咁容易。其实即系你住屋问题，你单纯系纯粹即系将佢量化。我求其起啲屋，佢有人住，将佢嗰个轮候时间降到低咁。就得噶啦，咁样咁其实有啲深层问题，你唔尝试去解决嘅话咧，你嗰个问题永远都会喺度嘅，吓、啊，即系我嘅睇法就系咁啦吓。咁 佐特就话大屿山有宝莲子已经好难玩，宜山啊，咁系呢个亦都系真嘅，啊，咁佢仲有其他庙嘅，即系大屿山其实仲系啊，仲有郊野公园吓，咁、佢郊野公园系几时画嘅咧？如果冇记错咧，就系梁振英时代咧，仲画大咗嘅嗰个大屿山嗰个郊野公园系。咁你话即系郊野公园边随起楼嗰啲咁，咁你但系又画大啲郊野公园，究竟系咩玩法？我都唔知道。嗱咁啊，Karen Chan 就话你睇天水围同东涌都遇到同个问题，就是开荒嘅人咧揾唔到钱累积财富，所以区内嘅人都好难搞。其实东涌之前都有人好多人投诉啊，冇配套设施，又好多嘢贵过市区好多。其实喺东涌街市买餸咧系贵市区好多嘅，当时系咁，结果有多人咧就即系佢喺市区翻工嘅时候咧，就买埋餸先至翻屋企咁样样嘅。其实好多呢啲咁嘅问题。咁天水围咁点解一直都话好唔掂呢个地方？其实就系、是、其实而家都改变咗啦。我都要讲，以前咧就好唔掂嘅，即系好多社会问题咁。其实发展每一个地方咧，你新去嘅时候，啲一班新去住嘅人咧，佢哋都会揾到好多社会问题嘅，因为咧。嗰啲配套一定係唔夠嘅，咁你睇下啲媒體報導咧就點咧？譬如即係皇后山去到嘅時候咧，就又係鬧政府要佢哋開荒啊，配套冇啊咁。但係一直都係嘅，其實我都話過一樣嘢就係、是、你，即、就、係、是、你住公屋咧，就某程度上你要預咗你要去開荒嘅。其實呢個係香港咁多年發展都係有個共識㗎啦。其實就係你去住公屋嘅人咧。派到去嗰個地方，譬如即係分配到一個位俾你，你就去嗰度住。咁你嘅交通費會比其他人可能會高啲，同埋你去到嗰度咧，可能係乜都冇嘅。去到嘅時候，咁你係要去幫手建設呢個社會至得嘅。咁但係而家你睇下，即係派得到公屋嘅人好多，結果咧就係去鬧政府，點解要派到我去咁遠嘅地方？我讲个嘢俾大家听，所以有啲嘢系好难搞嘅吓。咁啊，
即係輝日人類命共同體話移山環評報告、填海環評報告都過唔到。其實要過唔係過唔到嘅，係好難啊！即係你人工島點解會簡單啲呢？因為人工島呢，你話嗰啲挖沙嗰啲咪有挖海沙嗰啲又有問題。嗱，挖海沙嗰啲地點咧，通常喺境外嘅，即係你環評嘅時候咧，你只去照顧翻境內嘅嘢嘅啫，就唔需要你境外嗰啲即係環境傷害嗰啲嘢嘅。啊，即係如果我即係務實啲去講啊，點解即係有啲嘢容易啲做得到，有啲嘢做唔到？當你兩樣嘢疊加埋一齊嘅時候，其實喺隔離，譬如喺隔離移山嘅，你喺下幾個位就填海咁樣，嗰、那個環評係好 Q 難過嘅，呢個係事實嚟嘅。同埋移山裏面太多嗰啲獨有物種啦，好多時係咁樣嘅，即係而家係好難搞就係咁。你話啲獨有物種可唔可以搬？咁係可以嘅，有啲地方都會做呢啲嘢嘅。咁但係係好難嘅時候就搞唔到啦嚇。好啦。施祖祖就话：我讲个劏房 case， 有个朋友之前咧同个仔都系住喺大埔一百尺左右，4000蚊一个月。间屋冇厨房，冇房，得个厕所。好彩而家环境好少少，搬咗个大啲，7000蚊一个月。所以我叫佢如果政府派皇后山公屋，一定要去。其实就咁嘅，即系其实当然住劏房嘅人系好惨啦，佢哋嘅租金亦都系好贵啦。呢、這个我哋都系知道嘅。但是你不能够为了解决问题就制造更多其他问题出来的。这个是一个原则问题来的。那你说哦，那你搞明日大屿都制造很多其他问题出来的。明日大屿是有其他问题的，但是其他问题都是小问题。其实有很多东西是经过精密计算的，就是明日大屿，就是我认为是推出来的时候是计过数的。所以有些东西就算了，就是我觉得哎 ,OK 啦。但是如果你说哦，在即某些地方起一个简约吓，只是五年，只是成本已经被人嘈噶啦，你900万起一个单位玩五年，人哋65万起一个单位住50年，咁梗系好条数系好容易被人睇到是有问题啦。其实你想下就会知啦，系咪先吓？咁好啦，嗱，汪卢咧就话。事實會是就算政府真的去收新界地的時候，綠色和平又會倒轉頭插政府打壓傳統行業，滅絕班碟，趕住農民，非禮阿婆，這1000個理由，沒錯，絕對是。其實綠色和平很搞笑的，他們叫政府收回棕地，但是收棕地的時候又有另外一班人就說傳統行業要繼續在這裡作業啊，傳統的土地用途要保留啊，其實神又是他，鬼又是他，其實就嗱，鄭 Jazz 佢就話有鄰居租都俾17000，但係輪到公屋，有咩道理？嗱，咁嗱呢個咧，我哋一定要講，即係公屋嗰個制度，其實我講呢啲嘢又係俾人鬧嘅。为什么我又被人骂呢？就是那个那个门槛。喂，其实很明显一样东西，就是那个入息资产净值限额。你看起上来一看就知道，喂，很多人他明显是过的，但是他轮到的，为什么会这样？所以这一样东西呢一直都是被人诟病的。那你说怎样处理？我不是说不好起公屋，亦都唔系话唔好搞简约公屋，而系你啲细节唔去理，你夹硬嚟嘅话咧，你只会造成更大嘅资源浪费嘅啫。其实就系、是，同埋而家其实环境唔系真系好好。虽然陈茂波佢出咗嚟讲，佢话今年一定好过上年，啊，即系今年一定好过上年咧，唔代表个财政系松动嘅。佢哋话连派消费券都派唔到，系咪先？即系其实政府嘅财政咧，而家大家知道系有困难吓。咁你有困难咪唔好做明日大屿咯，即系好似洞房咁样讲，或者啲政客咁样讲，喂，唔好做明日大屿咪得咯咁。嗱，咁你唔做系得嘅，咁咪有长远嘅问题咯，系咪先？所以究竟你想点样解决社会嘅问题？你咪想长远解决社会嘅问题？呢个系要喂你自己都要谂清楚先嘅，即系同埋你有啲短暂解决问题嘅方法，系唔系会造成更大嘅问题？
喂，呢啲你自己都要諗埋㗎，即係你提出呢啲方法嘅人嚇，喂，截盤數靚咗唔緊要，過咗海就係神仙，即係好似做 CEO 咁啊，做 CEO 咧入去第一件事，唉、哎，改組下公司先啊，唉、哎，裁員嚇，一、啊、裁到咧盤數好靚仔，跟住唉，功成身退，依間公司咧又揾唔到錢，變成揾到錢啦，咁跟住好啦，佢走咗之後，結果咧原來，咦？系喎，冇错，系赚到钱，就系、是、赚几年钱啫。之后长远发展公司系冇嘅，咁你咪收皮咯。其实就啱唔啱啊？系咪先？咁Karen Chan 就话最好笑，政府话啲简约公屋物业可以再用，咁再用喺边度啊？继续起简约公屋啊？我有讲啦，一早都讲，你自欺欺人嘅嘢，你讲得太多都冇人信，系咪先？即系你话哦，一样可以起，拣完起完又起，起完又再起，咁即系你呢个政策咧就会周围去嘅，啱唔啱啊？咁好啦，嗱，咁靠呢三手咧就话 CEO 就系咁样啦。我想讲嘅嘢就系、是、你唔能够俾个做 CEO 嘅人啊，或谂一大堆短期嘅嘢出嚟解决眼前嘅问题，做解决咗短期问题系佢走咗，跟住你成档嘢就死咗。所以就好难大镬噶啦，就唔掂噶啦啊！咁 Colin Chan 就话做现金工作就可以取得公屋单位，咁我唔知道啲人点样做啦吓。啊、好啦，讲到呢度咧就差唔多啦。Cam Singh Lau 就话写咗啲人话皇后山唔好，而家咪住满人。其实咁讲嘅，即系个租金咁平，系咪先？其实。你派得到咧，同中六合彩，即系派得到公屋啊，其实同中六合彩都冇分别嘅。点解叫人生胜利组咧？就系、是、喂，你悭嗰个租金啊，你悭好多钱噶，其实系你自己谂下，系悭好多钱噶啊。咁同埋有啲人中意屋企多啲人嘅，即系中意生小朋友嘅。咁佢整个大啲嘅家庭，啊太太唔去做嘢，咁其实佢都系好事嚟噶，对个社会都唔系坏事嚟，即系我觉得都唔系坏事。啊，咁但系即系有啲嘢咧，就系、是、你每一个选择你系有代价嘅，每一个人系要有代价，系咪先？咁你要付出相应嘅代价咯，即系个情况就系咁。嗱、啊，即系当然有人会话我咁样讲好凉薄啦、啊，一定会有噶啦，话又仲话可耻吓、啊，提啲建议出嚟都系可耻嘅，点解啊？因为冇理由你支持嗰个政策，但系啲细节你批评咁。啲细节先至系有可能造成更大嘅问题咯，你要知道吓、啊，即系好似租呢个收宗地咁样啊，或者北部都会区，其实一直都系有难题噶啦吓，即系你一开始一公布咗之后，好似先啲 law 佢都讲，喂，啲乡绅已经偷偷地改变用途啦，咁有啲系犯法噶，有啲系合法，合法咧就系种啲嘢，我哋都识得有啲人系咁做啊。就买一大堆嗰啲果树嘅苗、啊、就种几物有几物种几物吓，就、啊、有几贵价嘅嘢就种几贵价嘅嘢，系咪？点啊？系咪咁啊？你自己谂下啊，系咁噶。咁啊，嗱、啊，即系有啲人咧就系、是。嗱，咁啊 ，Taoist Eric 就话：，喂，最快解决任内嘅问题，有啲人系咁噶嘛，即系每日解决一个问题，咁啊，每日解决一个问题咧，就系用啲最短视嘅方法解决个问题。咁如果系咁嘅话，咁唔掂啦，我就讲，你系好乸大镬嘅啊。咁啊 ，Retail Yam 就唔使供楼，个个月欧游都得。咁有啲人住老豆老母啊嘛，佢梗系可以成日去欧游啦，冇所谓嘅啊。咁啊 ，Cody Chan 就有老人家咧，就将资产转俾细路仔，咁用老人之眼申请公屋特别快，咁梗系有呢啲嘢啦，从来都系有嘅，从来都系有。咁你能唔能够赶绝佢哋？嗱，老人家嗰啲我就觉得，唉，你都冇办法赶绝噶啦。呢啲佢哋睇到个即系情况系有漏洞啊，咁佢利用社会嘅漏洞去将自己利益最大化，咁都冇办法噶，有时。但是你不能够将个漏洞越整越大，或者有个漏洞在这里，譬如有些人根本是呃的，你那些都不理，那不行咯。是不是喂，个细节是很大镬的嘛，你不讲那些细节，你说喂，一支持你的政策细节不准讲的，那么、哦、那你们的议员要你来做什么，不用要你们的议员啦，对不对，是不是，那政府只是政府提出就行了，反正你们
啲细节你都唔会睇嘅，咁点解你哋值十几万啊一个月啊？好啦，好笑啊！即系我睇到，哇！你哋班友咁 Q 霸道嘅，啊顶你哋班友唔顺啊！好啦，讲到呢度，算啦，啊，休息，跟住咧翻嚟咧，我哋就讲下即系鱿鱼游戏嘅真人 show 咧被爆造假嘅问题啦。休息一阵。